好，咁而家就示範點樣去收輪椅啦。咁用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拆開嗰個頭枕先，咁又係兩邊一齊撳嗰粒黑色的，依一粒係啦，依粒黑色嘅手掣，咁拉出嚟就係㗎啦。咁可以將佢放埋一邊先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收埋個腳踏啦。咁收腳踏咧有次序嘅，我哋撥開小腿呢個位先。係啦，然之後就將個腳踏反翻起。OK， 好。咁然之後咧，後面我哋有條支架嘅。咁呢度將佢嗰個黃色掣咧扭翻向打洞，然之後將打橫呢一條黑色棍壓向下少少，係啦。咁然之後，好似平時咁樣收翻個輪椅就得啦。OK， 咁就完成咗啦。咁然後將嗰個頭枕咧放翻喺原位，即係91嗰個位置，咁就得啦。咁呢部輪椅咧，暫時都係存放喺3C家舍出邊嗰間房輪椅房入邊。